哇，搞掂，去個廁所先。哇！呢個好污糟嘅喂。哇！呢個污糟嘅喂，哇！搞咩啊？周圍揈，咁冇公德心㗎？咩啊？我洗廁所啫嘛。哇！咁濕點用啊咁？我有計。得，屎馬桶。點解我哋要發明屎馬桶呢嚿嘢呢？係因為我哋平時去廁所 poo 嘅時候咧，都會發現個座板上面都有好多尿漬啊，所以我哋就發明屎馬桶呢嚿嘢嚟清潔上面嘅尿漬啦。我哋呢個設計係參考咗玩具火車模型嘅設計嘅，咁樣就可以將火車擺上去座板，運行一圈，從而清潔廁板上面嘅所有污漬。而我哋呢塊板呢，其實係加喺我哋原本廁所嘅座板上面使用嘅。呢個係我哋架車，呢塊係我哋個清潔布，我哋將架車扣落去個清潔布度。跟住扣喺呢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運行一圈。咁下面嗰塊布咧就可以清潔到我哋原本坐緊嘅座板。終點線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冚埋個廁板，你就可以繼續用你個靚嘅座板。哇！我睇到都好似幾好喎，咁幾時先出啊？而家得 B 期點用啊？未有咁快就好圍。